咁咯。咁我覺得咧就即係今時今日啦，你睇到啊，依欣已經講古仔啊，即係響翻小學嗰度讀書又讀得好開心。你而家嘅心情係點樣？而家就平復好多，因為佢都升小三啦。我諗我同一般家長咧就可以大家一齊擔心嘅嘢係相同啦，即係升學問題啊，即係唔係再係擔心佢講唔講到嘢啊，出唔出嚟揾到嘢食啊，揾嘢做啊，咁同人溝通有冇問題啊？以前就會擔心啲家長唔會擔心嘅嘢咯，而家大咗咧就可以同其他家長一樣，就擔心同仔女升學嘅問題啊，咁樣呢啲咯，咁就即係同其他小朋友都一樣。咁所以即係如果萬一真係有家長發現自己嘅小朋友係有事嘅弱聽嘅咧，其實都唔需要太擔心嘅。即係我諗只要即係努力啊，經過訓練啊嚇，咁都會係會有希望嘅。咁不如我問幾句啊，龐主任同你傾傾偈啊。其實你應該喺中心30幾年㗎咯，係咪？有幾多個學員啊？記唔記得啊？我哋訓練咗好多學員啦，但係其中咧有139個咧已經係去翻普通小學、中學，甚至乎大學嗰度讀書。咁係咯。啊，咁但係一般要訓練幾耐咧？通常咧就如果係極度嚴重弱聽嗰啲細路哥咧，我哋要訓練4至5年。咁其實你哋都付出咗好多心血喎。我諗家長都係。家長都係。今日咧有另外一位家長啦嚟到呢度啦，阿江生同我哋分享下，因為佢仔仔咧曾經都喺中心訓練過嘅。咁佢而家咧仔仔就去咗外國啦，讀緊書啦，非常之好。有請江生同我哋分享下啦。Hello， 江生你好。你仔仔係幾耐之前喺中心接受訓練嘅？佢而家就係23歲。係。咁佢係喺2歲半嘅時候咧，係確診咗係好似阿欣欣咁咧，係先天性嘅嚴重失弱症嘅。咁我知道之後，咁當然亦都好似叫家長咁好 shock 啦。好彷徨咁樣。咁亦都咁啱咧，我知道咧有宣美語言訓練嗰個服務嘅。咁啊申請去讀，咁亦都喺嗰時開始去接受呢個訓練咯。係。咁就全職訓練咗應該係3年啦，即係翻足前日啦。咁跟住咧就翻正常學校，咁開始佢正常學校嗰個訓練。咁而家啦去到外國生活緊啦，讀緊書啦。佢而家嘅情況係點樣咧？佢而家讀緊大學2年級。係。咁我同之間係3年級啦，係咪？讀緊咩科啊？而家係佢讀緊經濟同埋財務嘅。哇！第日嘅社會棟梁啊！係啊。不過 anyway， 咁佢揀咗佢自己中意嘅科啦，佢講。咁亦都好彩咧，因為宣美嗰個訓練啦，同埋即係做得好好咯。咁所以雖然佢而家喺外國生活都可以完全係溝通到啦，冇問題。我見到即係其實佢喺嗰邊生活，你會唔會係過去嗰邊同佢一齊生活，定係留喺香港嘅？我太太陪佢去讀，喺度讀嘅。咁當然就亦都佢哋會翻嚟，我都會過去啦。即係兩邊飛咁咯。即係其實佢而家已經可以獨立㗎啦，自己一個。獨立㗎啦，冇問題嘅。冇問題㗎啦嚇。咁非常之開心啊！聽到呢啲消息。佢放學都走咗去玩下，走咗同人哋飲嘢啊，咁即係喺獨立咗啦。OK， 係啊，呢個非常之令人振奮嘅一個消息啊！即係所以其實大家遇到任何困難都唔使驚，只要努力啦就冇問題㗎啦。即係宣美做得好好咧，即係真係教出個佢可以完全講到嘢，冇問題溝通得到咯。OK， 我真係要俾啲掌聲啊，主任啦，同埋家長啦，做得非常之好啊！好，唔該晒你。好，跟住落嚟咧，要請另外一位咧，呢個就係過來人啦。我哋中心接受過訓練嘅。係啦，咁到而家已經係讀緊大學啦，係咪？大學嘅，咁我想不如同佢傾傾偈。你喺中心接受訓練接受咗幾耐啊？喺中心細個咧就接受咗3年嘅語言訓練嘅，就學發音嘅。係。咁嗰陣就係媽咪就陪我一齊上堂，咁放學就會翻屋企繼續同我練發音。咁好啦，你訓練完之後啦。出咗嚟呢個社會返學啦，咁嗰個交接期咧係點樣㗎？好細個嗰陣就冇問題嘅，因為細個咧就唔係好識諗，咁
咁就成日識玩，咁就佢冇乜嘢嘅。但係去到中學啦，嗰陣開始覺得自己同其他人唔同，咁就會有啲迷茫，同埋冇乜信心咯。咁係爹哋媽咪鼓勵我，佢話你戴耳機同戴眼鏡冇乜分別，即係聽唔到都要耳機幫你。咁同埋真係唔係好介意人點睇咯。係爹哋媽咪俾好大嘅信心我先可以咁同平常人相處咯。我見到其實你而家嘅生活已經同平常人冇分別㗎啦，係咪？我聽電話咯，因為我要睇口型，要讀唇嘅，咁就要好專心望住人溝通嘅。好，咁其實我相信咧，你好努力之下咧，亦都帶到俾好多朋友咧一個非常之好嘅例子啊！就係話只要你努力咧，就可以成功嘅，好似你咁樣嘅。係俾啲掌聲啊 ，Toby 啊！唔該晒，唔該晒，講得非常之好啊！我哋就 dreams come true 喎。好，我哋由芝麻糕將呢個 eye cushion 頒俾欣欣。見到個小朋友咧喺上面咧追住粒星啊，代表咧呢股專注嘅力量啦。總之不斷唔放棄咧，咁就一定會有機會，一定會有成果嘅。中間呢度，中間係啦。非常之靚啊！係咪全部都係阿芝麻糕晒？好啦，唔得，出少少，係啦，嗱，再嚟影多張啊，小朋友笑容多啲喎。OK， 好，得唔該。1、2、3 ，OK。好，呢度。好，跟住有。呢度。好，準備1、2、3。OK，唔該。好，跟住有請李海蓉小朋友、弟弟李海亮同埋爹哋媽咪嘅。OK，唔該。好，跟住有請黃卓。2、3，多張1、2、3。好，唔該。好，亦都唔該啦。係，同姐姐握手啦，握手。好。OK，準備啦，望住我呢度咯喎，係啦，1、2、3。嗱，影多張1、2、3。OK，唔該。好，跟住有請。準備1、2、3。送一張1、2、3。好，唔該。有請。出一步，前少少，準備1、2、3。嗱，影多張1、2、3。好，唔該。好，有請。好，望住我呢度啊，前少少好啲嘅，前少少。好，得 ，OK， 好，準備1、2、3。影多張啊，1、2、3。好，唔該晒。有請。好，望住我呢度，小朋友望住我呢度，係準備1、2、3。好，唔該晒。謝謝啦。好，唔該晒，亦都唔該晒 Ken。哇！頭先咧，其實講故事比賽咧好精彩喎，因為咧我見到好多家長咧又有道具啦，又唱埋歌啦，又有啲小朋友咧就後邊啊啱啱見到，咁咧就好大聲，由頭到尾咧自己講晒故事喎，咁咧佢哋都好叻。咁其實咧佢哋都真正咧講咗呢一家人咧需要嘅嘢，就係一家人一齊，跟住咧